咪計時啊？計緊啦。好。計緊。我係冇牌照。喂，有人幫你，都得，係啊。拉邊。冇壞。啊，大叔，頭先嗰球啊，你要走去邊線攞波啊？喂，現位。大叔往前邊。落啲派，大叔，右斬，好波好，鬼啊鬼，喂提去啊，散開走，好波嚟㗎，撈人數波嚟㗎，好波。
係啊，要啊，要做呢啲㗎。幾時？食個位，食個位先。繼續，繼續。好波嚟㗎，好波嚟㗎，繼續。P.O. 唔使褪啊，後邊冇人㗎，冇鬼啊後邊，唔使褪啊 P.O. 自己啊，自己。冇壞冇壞，咪要試㗎啦，要做呢啲。就係前手啊，主攻為首。大叔揼後揼後，你側邊嗰個，你側邊嗰個。得，唔使而家分，拉邊。拉邊大叔。快！喂，我叫你提佢啦，側邊行開提佢啦。上邊。會啊，好凍。
手落嚟。回啊回啊！唔係，同埋咧，你走兩條友咧，會帶走嗰個人啊嘛，後邊冇咁大壓力啊嘛，你企喺度咪全部企喺度等你咯。唔係咯，企得多你先知佢幾時起步。攞定先，往後邊。
左右都有。哇！俾你，喂分邊？過嚟㗎，過嚟啊！慢慢回氣，大叔慢慢回，適當時候要自己唞啊！喂，做乜嘢？做乜嘢啊？大叔邊啲，早啲喐啊！唔緊要，孖人啦，孖人啦，繼續啊！擰住面啦，係啊，慢慢嚟轉身推。大叔喐啦！
望側邊。好嘢！如果佢冇諗住斬咧，你咪褪落嚟幫佢咯。你出多啲聲，話俾佢聽，傳俾我可以傳俾我，咁你呢個位空責任傳俾你咯。如果唔傳都冇所謂。如果唔傳你，佢話想斬，你咪走咯，即係溝通咯。車上面有老劉，車上面有藍色好波啊！腳嗰隻啊，好波好波，係啊，勾啦，勾嗰次。做咩事啊？拉親，少少都有拉出咬。拉下先。我頭先拉咗啊，我醫生。再拉啊！喺度講啊。好波啊！好波嘅。個波把手。
有執。OK。轉啦，轉身，自己嚟，自己推多兩下先。哎呀，揸住條靚波啊，靚波啊，揸住啦！大力滾頭。OK 㗎，OK 㗎，OK 㗎，冇壞冇壞。OK 啊，OK 啊。繼續繼續。啦，如果咩？踱兩步啦，如果。2分鐘。好波，新啊！